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電視盒子嘅開箱嘅。咁今次要開箱嘅電視盒子咧係最新推出嘅 JBox 13啊。咁 JBox 佢中文叫做精博科技啦。咁佢而家又出到第13代咧。咁佢嘅香港嘅期零售價係1680蚊。咁到底呢一隻電視盒子呢個 JBox 13咧，點解值呢一個價錢咧？咁呢一條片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Let's go。咁首先我哋睇下成個包裝盒先啦。咁你見到佢包裝盒咧個設計咧係黑色盒嘅設計嚟嘅。咁上面就有啲銀色嘅字啦，寫住 JBox 13啦。咁而下面咧其實有一啲 spec 嘅規格嘅。咁譬如佢係運行呢個 Android 14嘅作業系統啦。咁有支持呢個 WiFi 6啦，支持呢個 8K 嘅解像度啦，同埋佢用咗一個4核心嘅處理器嘅。咁翻轉後邊咧可以見到更加多嘅資料嘅。咁佢支持 WiFi 6G 嘅規格啦。咁亦都支持個2GB RAM 同埋16GB ROM 嘅。側邊就好簡單教你點樣去裝啦，咁其實唔使點睇噶啦，咁基本上都係連 HDMI 連電源，跟住連 WiFi 咁就可以睇到。咁基本上係跟機啦，咁除咗個電視盒之外啦，咁仲有個遙控器啦，有個電源火喉啦，圓腳頭嘅，咁同埋有條 HDMI 線。咁你見到佢成個電視盒子嘅設計咧，佢同華美盒子一樣嘅，咁中間咧都有佢同心圓嘅設計啦，咁不過唔同嘅地方就係佢上面咧會寫住 JBox 嘅。咁而反轉後邊啦，咁其實佢都會話俾你聽咧，同好似小波盒子咁樣咧，叫你唔好恢復原廠設定，因為可能隨時你恢復咗原廠設定之後咧，佢可能個 MAC 碼咧有機會會唔同咗嘅，咁所以呢一點咧就要留意一下嘅。咁我哋望埋啦，咁正面啦，咁一樣係會有顯示時間啦，同埋紅外線嘅地方。咁後面啦，咁就有電源嘅插頭啦，有呢一個 HDMI 嘅插頭啦，同埋有一個插 LAN 線嘅插頭嘅，咁亦都有一個插 AV 線嘅插頭嘅。咁而側邊咧就有兩個 USB-A 啦，同埋可以插呢一個卡嘅地方嘅。咁基本上平時有睇開我哋影片嘅話，其實都知道電視盒子係點樣用噶啦。咁所以第一時間咧就係要將插翻個電源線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要將條 HDMI 線駁落你嘅電視機度，係啦。咁駁晒佢咧，咁佢就會着到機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係個着機畫面啦，你見到寫住 JBox 嘅。好，咁俾大家睇睇成個電視盒子嘅外觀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個界面嗰度咧，咁我同大家講下呢一隻 JBox 13咧有啲咩賣點嘅。咁首先第一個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呢一隻 JBox 13可以翻大陸用嘅。咁其他嘅電視盒子咧好多時都係翻大陸會鎖機啦。咁我哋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。咁我鋪頭之前啦，咁就得兩隻電視盒子咧係可以翻大陸用嘅啫。咁一隻咧就係小寶嘅12M 啦，咁另一隻咧就係Cloud TV 嘅大陸版，咁我之前就叫佢做 TV Cloud，咁而家咧就嚟咗第三隻啦，咁第三隻咧就叫 JBox 13啊，係啦，咁呢個精博科技嘅13咧，佢最大嘅賣點啦，咁就我哋睇翻個 app 先，咁佢最主要咧就係用 Fortune 呢個 app 嘅，咁我哋同小寶一樣咧，入去嘅時候都會撈一撈廣告嘅位置啦，咁你見到佢入到去個界面係咁樣嘅，咁喺下面呢度咧又精選直播啦、歷史收藏啦、電影啦、電視劇啦、綜藝啦、動漫啦、短劇啦、應用啦、設置啦等等。咁我哋而家去入去直播睇下佢有啲咩唔同先。咁其實首先啦，我哋見到其實佢個直播台咧，佢唔係好多直播台嘅啫。咁官方就話啦，咁佢香港同埋中國嘅台加埋啦，咁都係大概80個左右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睇到應該 total 總共咧就有97個台嘅。咁最主要啦，咁你見到全部節目，咁然後有香港節目。有大陸節目、體育節目，咁其他咧就乜都冇噶啦。即係你以前嗰啲電視盒子好多時都可能有泰國啊、美國啊、英國啊、日本啊、台灣啊等等嘅電視，咁佢呢一度咧，呢個盒子就全部乜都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退出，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嘅電視。咁我哋入去電影睇下啦。咁其實我哋見到電影咧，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分類嘅。咁有喜劇、愛情、恐怖等等。咁亦都可以分唔同嘅語言啦、地區啦同埋年份啦做分類嘅。咁我哋暫時2026年睇啦。咁我哋見到其實佢都有好多嘅電影嘅。咁啱啱2026年而家都係3月啫嘛。咁你已經見到咧有179部嘅電影。咁所以其實佢都有唔少嘅電影可以睇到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個電視盒子嘅賣點啦，咁除咗第一樣嘢就係頭先講話佢個直播台比較少之外，咁直播台比較少唔係一個缺點嚟，咁點解會變咗個賣點嘅？咁其實最主要啦，咁其實電視佢個直播比較少嘅時候，佢個負荷就冇咁大，咁就會相對比較穩定啲嘅。同埋 JBox 13佢始終呢一隻電視盒子比較新出啦，咁佢新出嘅時候咧，用家比較少嘅時候，咁一個隧道好大，咁但係人好少咧，咁佢就會好順暢嘅。咁但係當如果越嚟越多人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慢慢去擴大個隧道。
另外 JBox 13咧，另一個賣點咧，佢個點播咧，電影電視劇嘅點播咧係相當之齊嘅。咁佢加埋咧有超過8萬套嘅電影電視劇可以俾你睇啦。咁應該其他嘅電視盒子咧都好少會有佢咁齊嘅。咁所以咧總括而講啦，咁其實呢一個 JBox 13咧，佢雖然直播台咧就相對比較少，咁但係咧佢喺電影啊電視劇方面咧嘅資源咧就比較多嘅。咁另外有啲大家可能去到大陸嘅時候啦，咁可能想睇到某一啲體育台咧，咁其實呢一隻 JBox 13咧都係相當之齊嘅，咁就好似華美咁樣差唔多啦。咁另外啦，呢一個電視盒子另一個賣點咧就係短劇方面啦。咁佢哋就聲稱咧，其實佢嘅短劇咧係好新好齊嘅。咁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啲而家比較新嘅大陸短劇咧，咁其實呢個 JBox 13咧係佢都有嘅。咁調翻轉頭，好似華美嗰啲啦，咁佢可能都會有短劇嘅，咁但係佢哋啲短劇咧就好舊，冇呢一啲咁新嘅。咁 JBox 13，如果你平時中意睇開短劇嘅話咧，咁 JBox 13亦都係一個好適合你嘅選擇。另外都順帶一提嘅係啦，咁其實其他嘅電視盒子嘅短劇咧，咁就算有咧，咁其實好多時咧都冇一啲特別嘅分類嘅。咁而呢一隻 JBox 13嘅短劇咧，令我覺得最值得一讚嘅地方咧就係佢係有晒唔同嘅分類嘅。咁譬如你中意睇開逆襲啊、重生啊、穿越啊等等咧，咁佢全部都可以同你分翻出嚟嘅。今次 JBox 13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有啲咩新片我哋會第一時間同你講嘅。咁另外如果大家想購買呢一個 JBox 13嘅話咧，咁我哋喺左上方咧亦都有個 QR code 連結可以去揾翻我哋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